Hello，大家好，又係 Doctor Seth 講股啦。今日咧，我想幫你講一講一個比較特別啲嘅情況，就係回光返照。如果想知嘅話，繼續收聽。好，咁我自己咧做醫生做咗咁多年啦，時常都有遇到咁嘅事啦。咩係回光返照啊？聽到都驚啊，係嘛？其實回光返照係好正常嘅一件事，我哋日日都睇到㗎。究竟係點樣呢？好啦，我講一個 case 俾你聽啦。咁樣話説呢，一個比較年紀比較大啲嘅病人啦，佢已經係成個月冇食嘢啦。一個女人嚟嘅，差唔多係60幾歲啦。咁冇胃口就冇咩食嘢，嚟到呢度咧，瘦到皮包骨咁樣啫。咁樣佢就其實佢係冇咩清醒開嘅，喺屋企咧其實係半睡半醒咁樣，屋企人都冇咩帶嚟醫院噶啦，因為佢哋知道，哎呀年紀大開啦，俾佢自然啲啦，往生啦咁樣。咁樣佢帶到嚟醫院嘅時候咧係好昏迷噶，有時會嗌噶，冇大隻聲嗌到唔停，過後有一下瞓翻落去咁樣。所以喺我哋醫院入邊咧，其實好多聲噶，你知道右邊有呢個硬啲喊啊，嗰個硬哥嗌啊，呢個婆婆喊大聲啊，唔知忽然間你會聽到好多咁嘅聲噶啦。咁呢個婆婆咧就嗌到好大聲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啦，大概都係差唔多啦。因為咧，我哋做醫生，我哋知道呢個婆婆嘅精神已經開始有問題嚇，唔係因為佢年紀大開，而且年紀就老開啦，冇咩食嘢啦，佢嘅昏迷狀況已經係我哋叫 delirium 啊嚇 delirium 就係精神恍惚啦嚇，咁好多病人都係會變成嗰個唔清醒啦嚇。咁呢個婆婆咧，忽然間我哋就俾藥啦，俾呢啲antibiotic 啦，因為佢肺炎啊嘛，咁我俾 antibiotic 啦，打點滴啦咁樣打咗。咁過到朝頭早，因為我嘅 shift 差唔多8粒鐘嘅喎，咁我係夜晚差唔多係12點幾接到咁嘅 case 啦，咁我差唔多7點幾嘅時候，我對睇一睇佢啦，嗰陣時佢就忽然間好清醒啊！佢好似我嘅藥好似有效，我好開心。我講哇，我俾咗藥即刻就可以講到嘢。佢講係我翻屋企啊！佢講我翻屋企啊！婆婆你翻唔到啊，因為你嘅腰子有問題啦、肺有問題啦、心臟有問題啦，唔愛去死都要翻屋企。咁樣我屋企人咧，我就叫佢哋屋企人入嚟啊，因為屋企人一定響出邊等啊嘛。咁我叫佢入嚟啦。咁樣佢一直幫屋企人嘈要翻啦，而且又講佢有食呢啲嘢啦、食嗰啲嘢啦。其實佢哋好想食翻嗰啲好好食嘅嘢，佢想翻嚟食。忽然間好有胃口。咁屋企人就 insist 我帶佢翻屋企啦。咁我講好啦，咁冇辦法啦。而家我哋醫院係咁嘅，如果你係 insist 我翻屋企嘅話，你簽個字我就俾你翻噶。我哋係唔會，但係會幫你講一聲啦嚇。如果你簽咗字過後，你有咩你有嚴重嘅話，你都係要帶翻嚟嘅。你唔可以講簽咗字過後就唔可以帶翻嚟，驚個醫院唔接受，唔會嘅。我哋係一樣會接受你哋咁樣 case 嘅。但係問題係，如果你係翻屋企啊，你又自己 take risk 啦，take 自己嘅 risk 就係自己攞自己風險，唔可以如果有咩冬瓜豆腐真係醫院負責唔嚟㗎。但係我哋永遠都係開門俾你帶翻你嘅婆婆翻嚟嘅。咁樣翻到屋企入邊咧，喺過後咧，我聽到嘅係24小時過後佢就去世咗啦。咁樣咧，其實回光返照究竟係咩事嚟㗎啦？其實咧，科學上咧響1800年以後啦，其實有幾個專科有睇呢件事嘅。其實回光返照係我哋嘅腦刺激我哋嘅腦入邊有嗰啲激發素在臨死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好多荷爾蒙忽然間就會掙扎，而且個荷爾蒙就會提高或者尤其我哋嗰個 adrenaline 我哋嘅腎上腺會激發我哋嘅頭腦比起 active。咁我頭腦入邊好多嗰啲我哋嘅因子或者係我哋個頭腦入邊嗰啲指數咧，佢哋就開始亂啦。一亂嘅時候可能佢係講亂嘅時候咧，佢就會醒啦，整到個病人嚇醒。其實大多數呢啲咁嘅病人咧，24小時入邊咧，佢哋多數都會往生嘅。多數你都會睇到係24小時入邊或者48小時入邊，佢哋都會往生。所以我每次睇到咁嘅跡象嘅時候，我就會幫屋企人講嚟可以帶佢做啲佢中意做嘅嘢。如果佢翻屋企就翻，如果佢中意食咩就俾佢食，或者你哋有咩説話要幫佢講嘅，盡快幫佢講，因為嗰個時間就係
golden window 就係最緊急嘅時間啦。嗰個時間係最啱尾嘅幾粒鐘嘅時間俾你幫佢講晒啲應該講嘅嘢。我原諒嘅嘢就快啲原諒啦，講晒出嚟。如果我係爭錢嘅，就呢個時間講清楚啦。有咩拗撬嘅就今日搞掂佢。其實呢個唔係一個迷思嚟㗎嚇，回光返照真係有嘅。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樣記得啦，又係同一句話 ，subscribe 我 at Facebook、YouTube、TikTok、Instagram free 嘅，唔該晒。如果我再聽落去嘅話，撳多我先講第二啲故仔俾你聽。好啦，係咁先啦，拜拜。